各位街坊你哋好啊，曉曉又嚟報料啦，小喇叭一條手鐲喺出邊檔口賣你哋幾倍嘅價錢係好正常嘅，但係我自己嘅工場嗰度日日加工成8條手鐲，就算你哋係要1條，都可以俾到你哋批發價，都係喺成本之上加10%嘅辛苦費，你話咁樣會唔會過分？嗱，我哋嚟睇下我哋手頭上呢批桂花糕嘅翡翠手鐲，佢係翡翠界嘅一款特色手鐲，個底裝乾淨，種老肉細，成條桂花糕咁嘅樣，真係好想一啖食幾落去嘅，好有意見感嘅。嗱，我依家就係一條成品俾大家睇下個效果係點樣。有啲花嗰啲灑根係全部係響落緊片落去嘅，就得噶啦。嗱，全部一點點嘅，全部灑落嚟嘅，底有啲似牛奶底喎。嗌佢做桂花糕就真係冇錯噶啦，同出邊賣嗰啲桂花糕好似嘅，你係咪覺得？嗱，我哋而家嚟拋個內圈啊，拋埋個內圈，條貨就基本上係搞掂噶啦，可以起得貨噶啦。嗱，條貨已經做好啦，嚟睇下啲效果先嚇。喂，好靚女啊，肯定係講緊你啦。嗱，起完貨之後，你睇下上面嗰啲灑金，佢係全部都係咁樣灑落嚟嘅，好似繁星點點咁嘅樣。嗱，唔理你喺日常佩戴定喺重要場合，都可以為你添增一份獨特感嘅魅力。嗱，你哋中唔中意呢種桂花糕嘅手鐲啊？如果新咗嘅話，同你要講聲，我想要1條，又或者留低你哋嘅圈口，